我係張姑娘啦，咁係一個註冊護士嚟嘅，咁今日都好高興啦，喺度見到大家，同大家傾下偈。咁唔知大家知唔知今日嚟係有啲咩目的嘅咧？知唔知我哋今日講咩咧？冇錯啦，我哋今日咧就係講藥物安全知清楚嘅。咁首先咧喺開始之前，想問下大家兩個問題。你哋有冇食緊啲乜嘢長期藥物咧？包括可能係一啲補充品，或者係一啲長期疾病慢性疾病嘅藥物啦。又或者你又知唔知你自己食緊嘅係乜嘢藥物咧？好，咁其實咧，我好緊要嘅喎，認識自己食緊嘅藥物。相信咧，好多在座嘅老友記都可能有食翻一啲，無論係補充品或者一啲慢性疾病嘅藥物。咁我哋對於自己食緊嘅藥物咧，都要有一定嘅認識嘅。咁首先咧，藥物咧，其實顧名思義啦，大家都知嘅。藥物咧，其實可以醫病啦，亦都可以減輕因為疾病帶嚟嘅症狀啦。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唔適當咁樣去使用一啲藥物，其實咧佢都係一把雙刃刀嚟嘅喎，會令到我哋嘅身體健康受到傷害嘅。所以最緊要嘅咧，都係要跟從醫生嘅指示啦，或者藥劑師嘅指示之下服藥嘅。好啦，跟住我哋咧下一張 slide 啦。我哋咧就可以下一張 slide 唔該，我哋就講下藥物嘅分類同埋管制喎。好，關於藥物嘅分類同管制咧，香港咧就分為三大類嘅。咁第一類咧就係處方藥物啦，處方藥物咧就係必須要有醫生紙嘅，而佢賣呢個藥嘅地方咧必須係一個註冊藥房，有註冊藥劑師嘅監督之下先可以使用。啊，咁咩係註冊藥房啊？係咪喺街上面試第一間叫藥房嘅都係註冊藥房咧？咁唔係噶喎。係啦，我哋要認住嗱啲喺 slide 喺熒幕上面，你會見到一個紅色嘅十字架，有個 R 喺中間嘅一個標誌咯。呢個標誌咧就係代表佢係一個註冊藥房。咁咧裡面你就可以根據你嘅醫生紙啦，可以買一啲註冊處方嘅藥物嘅。通常一啲處方嘅藥物咧，都係一啲咧要治療一啲比較嚴重嘅疾病啦，例如係一啲高血壓啊，或者係糖尿藥嘅。咁第二類嘅咧就係啲監督銷售嘅藥物啦。監督銷售嘅藥物咧，其實唔需要醫生處方嘅，但係咧都要喺藥房由註冊藥劑師嘅監督之下先可以出售嘅。而第三類咧就係一啲我哋最常見嘅成藥或者我哋叫非處方藥物啦。呢一種藥咧就通常係治療一啲比較輕微嘅病徵啦，例如必理痛啊，或者一啲傷風感冒藥。咁可能係 supermarket 喺超市啊嗰啲你哋都會買到嘅藥物嚟嘅。跟住啦，我哋咧就要睇下咯。我哋咧其實咧都會好多時都會定期去醫院度覆診啦。知道你哋覆診嗰陣時會先講啲乜嘢咧？就算我哋係平時可能正常喺三個月咁去覆次診，我去攞翻啲藥嘅啫。其實咧有幾樣四大重點咧，我哋都要同醫生講翻嘅喎。咁第一類咧就係你嘅病歷啦，或者個人嘅身體狀況。個人嘅身體狀況係除咗係你覆診嗰一日嘅身體狀況，其實仲要包括埋你喺對上一次覆診同今次覆診期間嘅身體狀況嘅喎。好多時咧，啲老友記都會忽略咗。其實未覆診之前，我啱啱唔舒服，去咗去樓下診所睇咗個傷風感冒，食咗啲藥啊，差唔多食完㗎啦，唔使講啦。咁其實唔係嘅喎。其實你喺覆診嘅期間，有任何睇過其他醫生，或者有任何身體嘅唔舒服咧，你都需要同醫生講翻嘅喎。尤其是係你曾經喺嗰啲藥物嘅劑量上面作出調校嘅時候咧，就要必須同醫生去講翻啦。因為醫生咧好多時會因為你嘅身體狀況啦，去睇翻藥物嘅副作用或者係佢嘅效用嘅。咁呢個病歷都要講翻啊，如果一啲舊嘅病歷，特別個新發現嘅病歷，我哋都需要同醫生講翻去更新翻自己嘅個人病歷啦。第二樣咧就係你嘅藥物過敏反應。大家都知道過敏反應，仲要過敏反應係會有生命嘅危險嘅，所以咧你有任何嘅敏感過敏嘅反應，你都要同醫生講，包括藥物同埋食物都要嘅。另外第三樣咧就係你而家食緊嘅藥物啦，包括係你喺樓下診所睇過傷風感冒粒嘅藥，又或者一啲唔需要醫生指導嘅藥，例如係一啲補充劑啦，你要同醫生講翻啊，你而家食緊隻藥喎，有醫生咧佢都會睇翻啲藥物嘅成分啦，會唔會同你而家食緊嘅一路食緊嘅慢性疾病嘅藥物咧有相衝啊嘅作用嘅。
咁最後一樣咧，成日老友記都會忽略嘅咧，就係一個吞嚥嘅指示啊。好多時候咧，我哋去攞藥咧，都唔會同醫生講話，哎呀，我吞唔到藥丸啊，或者係我要吞藥水、食藥水啊。好多時你老友記就會喂，唔好麻煩啦，如果大粒嘅話，我自己整細佢啦咁樣。咁其實咧就唔需要嘅喎，亦都唔係每一隻藥丸咧可以俾你去整碎嘅。如果你呢方面嘅困難，其實咧係絕對可以同醫生去講翻啦。咁醫生就可以根據你嘅情況去處方翻相應嘅藥物，而可以改變個例如嘅狀態型劑型啦，例如藥丸佢可以開藥水。或者係會係改另外一啲功效相同，但係佢可能係另一隻細粒啲嘅藥啦。因為好多時有時啲抗生素啊都會幾大粒嘅，咁當然你有吞嚥方面嘅問題咧，你係可以同醫生講翻咯。其實醫生係根據你嘅情況咧，係俾翻相應劑量嘅藥俾你嘅。好，跟住咧，我哋咧嚟到咧就會講下個藥物嘅標籤啦。藥物嘅標籤咧，嗱，我哋見到熒光幕咧就會有一個藥物標籤啦。唔知你哋有冇發現，你哋攞藥嗰陣時咧，每一包藥上面都有一個呢種貼紙，密密麻麻好多字，亦都有啲巴曲喺度嘅。呢個咧就係藥物嘅標籤啦。你會見到啊，每一包藥都有嘅喎，咁樣好多時咧，我哋咧都冇去細心去睇啦。但係其實咧，呢個藥物嘅標籤咧就包含咗好多唔同嘅資訊俾我哋嘅喎，而啲資訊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你首先咧，我哋最第一時間攞到包藥，我哋要睇嘅咧就係呢個標籤上面嘅名啦。咁你都要攞咗包藥，你都要肯定包藥係你嘅先啱啦，係咪？咁就睇下係咪自己嘅名咧。跟住再睇下佢係咩藥啦，佢嘅劑型啦，亦都係點樣食法啦，同埋佢嘅儲存方法嘅。嗱，好多時候我哋咧都會忽略咗中間咧佢個注意事項嘅，佢嘅儲存方法同埋注意事項都好重要嘅，因為咧藥物咧其實佢嘅質佢嘅質量咧。佢嘅好容易去變質嘅有陣時，如果你儲存得唔好，所以我哋都要睇清楚一啲特別注意嘅事項啦。例如佢話需唔需要擺喺雪櫃啊，或者飲用之前使唔使鹽勻啊咁等嘅。咁亦都要留意翻佢另外有效國嘅配藥日期啦，睇下嗰個藥係咪仲係喺有效期裡面嘅。跟住我哋下一張咧，我哋就會睇下我哋要留意嘅事項嘅。正如我頭先所講，其實落到包藥咧，好多時我哋咧都要留意一下係咪你嘅先，睇下睇清楚個呢個標籤上面咧係咪你個名啦。跟住我哋就要睇下呢隻藥係咩藥啦，點樣食法啦，一啲特別嘅注意事項啦，有效期啊等等。如果有任何嘅疑問咧，例如啊，好似醫生冇同我講過話要俾呢隻藥我喎，又或者你有同醫生提及過你食呢隻藥有唔舒服嘅喎，呢啲疑問咧都要即刻問翻俾藥你嘅醫院啦，或者診所嘅藥劑師，或者直接揾翻醫生去問嘅。好，跟住咧，我哋咧就要睇完藥物標籤咧，我哋咧就要講下一個大原則咯，係安全使用藥物嘅原則。咁我哋點樣可以安全咁去使用藥物咧？首先，我哋要必須好清楚佢嘅服用方法先，外敷內服、吸入室乾定係就咁搽嘅咧？呢一啲我哋都要好清楚，因為即使係同一種嘅藥物咧，其實佢都有幾種嘅服用方法嘅。咁有啲就需要咬水啦，咁有啲就要原粒嘅，成粒去吞嘅。咁我哋就要睇清佢藥物呢標籤上面嘅使用方法啦。咁啊，留意翻佢嘅劑量啦，幾時食啦，係點樣用啦，仲有一啲禁忌同埋副作用。因為咧，其實點解我哋要睇個副作用咧？好多時咧，有一啲藥咧都有啲正常嘅副作用嘅。例如有一種醫治尿道炎嘅藥咧，會食完之後會令到你小便變橙色嘅。咁我哋要知道，如果咧你食完之後咧，突然間第二啲小便變咗橙色咧，就會嚇親自己啦。所以我哋都要知啲正常嘅副作用。當然，如果有啲好唔舒服，就算佢話俾你聽呢個係正常副作用咧，你都需要去揾醫生去問翻清楚，睇下係咪呢個副作用係屬於正常，定係已經係一個過量咗嘅副作用。跟住咧，我哋咧就要講下啦。
食藥好多時咧，我哋好多時都會同一時間食好多唔同嘅藥物嘅。咁咧尤其是係一啲中藥同埋西藥啦。咁喺未得到醫生嘅指示之下咧，我哋就千祈唔好兩隻藥一齊食。如果你係食緊西藥嘅話，你想額外加個中藥，佢都需要去問一問醫生，同醫生去講翻嘅。因為有好多時啲中藥咧會同西藥佢嘅藥理。佢嘅藥理或者係佢作用咧係相同或者相衝嘅。如果佢嘅作用係相同嘅話咧，咁就會令到你西藥嘅作用加重啦，會對身體造成不良嘅影響嘅。如果你話相衝嘅話咧，就會減低咗你本身食嗰一樣嘅量啦，咁就亦都係對身體唔好啦。咁而且大部分嘅口服藥物咧，例如啲藥丸咧，都係應該係用開水普通滾水啦。成粒去吞服嘅，冇特別指示我哋就唔應該咬碎佢或者剪碎佢嚟食嘅。咁咧，我哋另外咧都要提下呢啲特別嘅時期咧，尤其是一啲婦女啦，係懷孕或者哺乳嘅時餵緊人奶咧，喺食用任何藥物嗰陣之前都要問下醫生咯，因為有一啲藥物咧喺懷孕嘅期間咧係唔適宜食用嘅。咁啱啱講過啦，藥物咧就係淨係絕大部分藥物啦，都係適宜用開水去送服嘅啫。咁點解咧？因為其實有好多茶、汽水、豆漿、咖啡呢啲咧，佢裡面嘅成分咧會有機會同個藥物相通，或者係藥理作用係會加嘅。咁我哋例如你話牛奶好溫和嘅啫喎，點解唔可以攞嚟送藥啊？其實原來牛奶咧同咧某幾隻抗生素咧嘅成分係會相衝嘅喎。咁例如西柚汁咧，好多時你哋都會發覺攞血壓藥或者係膽固醇藥，醫生都個 label 上面都會寫唔好同西柚汁一齊服用嘅。咁點解咧？原來一啲骨子類嘅水果啦。尤其是西柚咧，佢有一隻香豆素咧，已經同多血液裏面嘅成分相衝啦，產生咗一個作用，影響個藥。所以咧，我哋咧就係建議食藥咧，只係用開水送服嘅啫。就算你話我平時去飲茶係好輕嘅啫，加好多茶少，好少茶，加好多水落去，咁佢食藥得唔得咧？我哋都係唔建議嘅。咁咧就記住我哋係用清水去食藥嘅啫，其他飲品都唔建議去一同人一齊食嘅。跟住我哋下一章咧，我哋就係講緊人哋嘅藥。隔離阿陳師奶佢話佢有幾聲咳喉痛，食咗啲藥好快好。哎呀，我咁啱都有幾聲咳喎。陳師奶話俾佢啲藥，仲有2日藥俾埋我食喎，咁好唔好咧？咁我哋絕對係唔建議嘅嚇，因為咧你病徵相似，其實咧就唔係一種疾病，因為病徵就唔等於病因嘅。好多時病徵係一樣，但係佢嘅病因唔同咧，所食嘅藥都唔一樣㗎。因為咧，我哋醫生開藥咧係個病因，要醫治咗個病因，佢嘅病徵先至會減輕嘅。所以如果你話隔離屋陳師奶同你一樣病徵，可唔可以食佢啲藥咧？絕對唔可以，亦都唔建議嘅。但係你話我自己上一次食淨咳嗰啲藥，今次可唔可以攞嚟食咧？我哋都唔建議嘅，因為即使係你自己嘅，今次同埋上一次嘅病因都未必一樣嘅，所以有唔舒服咧，就最好就係要去睇醫生，由醫生去診視過你之後咧，就因應病因而去開藥嘅。下一章，跟住我哋就要講下咧藥物是安全使用藥物另一個原則就係佢嘅生產日期同埋有效日期嘅。嗱，喺藥物嘅標籤上面咧就會有生產日期，咁亦都喺啲盒嗰度咧會有啲嘅日期咧。我哋咧就會用呢個嚟睇，因為咧如果過咗期嘅藥，絕對唔可以服用嘅，有機會佢嘅藥效已經係減低啦，又或者佢嘅藥嘅嗰個品質係變咗嘅，反而令到身體造成不良嘅影響嘅。所以如果我哋見到有啲過咗期嘅藥，千祈唔好上食啊，因為好大機會係變質，亦都個藥都會有機會係被影響。咁有陣時咧，有啲藥嘅話，佢冇變冇味過嘅喎，但係粒藥好似
涼地又散散地，咁我食唔食好咧？佢有天氣科期嘅喎，咁咧，但我就係可以食嘅，因為就算一粒藥物未過期，但係見到佢已經係變咗質，又或者佢嘅顏色變咗，或者係好似潮咗咁樣咧，咁其實呢一粒藥已經變壞咗㗎啦。咁就唔應該服用嘅，因為佢好多時咧有啲藥物可以儲存得哇佢潮咗咧，反而佢係會變到質啦，一來會影響咗個藥物嘅效果，二來咧亦都會係其實因為藥嗰度變咗質，好多時擔心嘅就係佢會有啲細菌嘅滋生，其實你咁樣食落咧，反而會對身體造成一個不良嘅影響咯。咁如果你話佢食藥之後有啲不良嘅反應，咁你頭痛、腿痛、腳診，你明知關唔關個藥事嘅，其實都建議即刻停咗個藥物啦，亦都要即刻去翻去見醫生睇下佢個藥係咪關個藥物事嘅。